先啊，上個星期上咗個廣州去嗰個設計周喎，有咩發生啲有趣嘅事情？有趣嘅事情有一件，主持人就問我哋一句説話啦：點樣可以去維護你嘅設計，唔好咁容易俾你嘅設計俾人哋改啊，或者點樣點樣？我哋聽完呢個話題之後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問題應該係調翻轉，你點樣維護客戶嘅需求？呢個先係最基本。點解揾你去設計？咁一定係客戶有呢個需要先啦。我哋點樣可以保證客戶需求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得想要嘅設計，呢個先係我哋嘅命題，並不是話單純維護一個我哋覺得呢個設計好靚，然後係忽視客戶嘅需求。我哋要維護我哋嘅設計，基於喺客戶嘅需求被解決嘅底下，我覺得最好嘅方案。其實好多設計師都係嘅，交流嘅時候都有講到，其實大家個核心就係點樣以解決客戶嘅需求嘅底下，去做出我哋覺得好嘅設計。咁我哋係宇躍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想喺新年住新屋，諗下親戚朋友嚟拜年都開心啊！而家就開始預約設計，保證年前完工，旺季裝修早籌謀，細節落實唔使愁。快啲inbox我哋免費量車啦！